爛賭中女文青，我要賭錢，冇人可以阻到我。遇上富三代守正，新年流流邊個賭錢啊？中意賭錢嗰啲人咧，講大話唔眨眼。其實我係以想同你結婚嘅大前提交。我願意啊！冇變我真係想買餸。守正爺爺，你話係唔係冤家牌啊因住近骨啊！你老婆其實有咩咧？你唔怕同我講喎？有啲咩啊？我冇啲咩啊！文青上戒賭班，我呢條咧係戒賭橡筋嚟嘅，如果想賭錢嘅時候就彈下自己，用嚟警惕你唔好賭錢啊！再借錢俾我。你咪啦，喂！我要追啊！哇！呢度你開㗎？阿妹搭上賭場老闆，佢肯定係燈，佢買乜嘢，我哋買相反。以後邊個係裝，邊個係閒？我諗唔到啊！拎我嚟開刀啊！總之免費任砌。新仇舊恨，錢佢啊，老朋友，好耐冇見。文青細佬愛上守正阿妹，爺爺失蹤，你唔係中意賭錢咁簡單啊！你直頭係病態賭徒啊！細佬勸文青，你今次一定要為咗自己幸福落最後一步。兩公婆同賭場老闆終極對決，賭台較量，等陣，守正食咗隻牌， 1月新年限定小賭怡情啦！片名長賭必贏，蔡卓妍、張繼聰、朱柏康、吳嘉欣、邱士俊，新年好玩嘅。喜氣洋洋，隨時隨地口述影像。香港盲人輔導會全力推動口述影像版本，由香港電影發展基金資助，文創產業發展處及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全力支持。鳴謝美亞娛樂。